極限灣單嘢嘅後續咧，而家都幾勁下，其實都大陸政府就有個新嘅例啦。係啦。咁話說咧就前幾日嘅啫，咁就呢一個國家互聯網信息辦公室啊，咁同埋即係咩信息辦啦，咁同埋有市場監管總局咧，咁咧佢就最新訂立咗一個就叫做網絡測評活動規範。簡單嚟講咧，佢就係規定咗所有評測類嘅活動咧都會。即係佢哋有個，即係其實基本上佢出得嗰啲規則啦，係有個規則嘅。咁佢都好廣嘅，即係例如話係只透過測試啦、比較分析資料啦、引用專業偵測結果來表達使用感受等等咧，呢啲就已經係叫做評測㗎啦。咁咧佢咧最新咧就訂立咗一個guideline，其實個guideline係幾嚴下，基本上咧佢係打擊晒喺大陸絕大部分嘅科技博主嘅，係啊，係啦，因為佢首先咧，其實佢最重要咧係第3條，佢就話咧佢其實第3條同第4條都最重要嘅。第3條咧就首先話咧，佢攞個樣本咧應該係消費者可以喺市場上面買到個普通產品，而唔係為咗評測活動而準備嘅。嗱，呢個就應該係打廠商嘅，係呢個打廠商嘅，就話如果你攞去做評測，就唔可以話你有個特別嘅版本咧，可能你即係唔可以係特選機，同埋唔可以特調機咯。係啦，咁其實係好 worse 嘅，即係 for 評測主嚟講，即係佢唔可以收廠商嘅機嚟進行評測。唔係個道理係應該可以，但係你唔可以係一啲即係特選機咯，即係基本上你唔可以好似以前咁要個來源可以追溯啊，因為咁你睇下你點睇下點樣詮釋咯。咁咪同大家講我部機喺小米度嚟，或者喺華為度嚟，咁就唯有小米係要拎部賣得嘅機啫嘛。係啦，即係賣得嘅機啫嘛， retail 機真係部 retail 嘅機，即係你唔可以係pre-production unit 咯，基本上係啦，係你唔可以 pre-production unit。係啦，咁就唔知會咁啊有方法解決嘅。如果大陸佢工廠是但拎部機都得嘅。咁但係第4條咧，咁就比較重要啦。佢咧就係話係啦，就呢啲功能咧，即係佢話呢啲測試關於產品功能啦、性能等嘅測試咧，係要委託有法定檢驗檢測資質許可嘅機構先可以根據相關嘅標準同埋技術規範展開測試。即係佢話，如果你進行呢啲測試嘅話咧，要揾 lab 做，你唔可以話你自己嚟我屋企嗰度set up 個壇咁樣測，唔得，你一定要去，除非你屋企係開你有間 lab 啊，係啊，除非你自己開間 lab 出嚟嘅。如果唔係嘅話，其實你係唔可以。你開完間 lab 出嚟，你都要攞個認證。係啦，唔係咁你可能勁嘅極客灣啊，你勁嗰啲可能你真係你咪攞認證咯。係你有錢可能攞認證嘅。咁所以我想有錢，你喺大陸如果你做 lab 嘅話咧，你應該就會好快賺好多錢。係咪極客灣同埋本身極客灣定另外一間？影視颶風都好似有做呢啲 lab 呢啲，佢哋本身好似都有做開 lab 嗰啲㗎嘛。如果 first year 嘅話，應該但係你需要攞認證咯。係啦，咁就差別好大。同埋咧，佢咧同埋咧，佢係話明國家對測試嘅依據嘅標準咧，同埋個規範係有強制性嘅規定。即係如果本身已經有個國家嘅標準啦，有個業界嘅標準，咁咪應該採用嗰個標準嘅。而如果你用其他方法 B 嘅話，你就要講埋個 difference。即係其實我覺得簡單嚟講，即係好似舉個例子啦，可能好似Rayma 咁樣，Rayma 佢有自己一套嘅測，可能續航嘅電量嘅標準。嗰套如果你放喺大陸就唔得咯，因為佢唔係一個標準制嘅一樣嘢嚟㗎嘛。係啊，唔係一個行業標準，即係 basically 我哋而家行業標準測電就係 PC Mark。係啦，咁樣再唔係可能你行業有個標準話首先就一定係用 Netflix 唔知播幾多個鐘，跟住再播咁樣呢一種先得。你一定要 fix 咗，譬如其實 PC Mark 都有建議㗎，你個 mon 係要1000 nit，或者唔知喺1米幾多 nus 咁樣，佢哋個係啦，佢就有呢啲咁嘅規範。呢兩條就係我覺得係同埋有一條我覺得都幾係嘢嘅，就係咧佢話你測試同類型嘅產品，你一定要用翻同樣嘅嘅 framework， 同樣嘅 methodology。係即係你講，你同佢講手機淨開得一種方法測啦。係啦 ，which 我覺得你會冇咗成個評測影片嘅娛樂性，佢就真係會變咗一個評測影片。我會覺得話，我會覺得我 comment 睇完之後，我會覺得喺大陸嘅科技博主會全部俾到真一點讀稿機咯。真係個個係拎住，咪個個咪就係拎住份 lab 嘅 report 出嚟讀咯。係，因為其實老實講啊，你個 lab report 如果你係全部 standardize 晒嘅話，你基本上你
無論係我拎部機去測，或者可能 Anson 拎部機 Wallace 拎部機去測，都係個結果唔會差得太遠，就真係好 minor，你決差得遠。測啲咩咯？或者你決定用咩機又嚟測咯？因為佢要跟翻國家或者產業標準啊嘛。即係你定咗一個 flow，你定咗唔同 test 嘅 flow。係。譬如你第一個 flow 係唔知 mon，或者你 mon 都有好多 test 可以做啦。咁你未必即係要做咁多啲咯。咁但係就係咯。咁但係你冇得話，例如話可能你使用，即係可能你個人最特別就可能你使用模擬日常使用嘅 flow 啊。就你就冇咗呢個評測影片嘅娛樂性。which 我覺得其實我係唔中意嗰啲有影響咩？嗰啲你只不過講個人體驗啫嘛。嗱最特別係咧，佢話你簡單嚟講，你 test 熒幕或者嗰啲，你唔可以 show 嗰個 frame rate 係幾多。咁冇問題，即係個 frame rate 唔可以 show 幾多。咁你 show frame rate，你睇下你咩？咁但係如果係嘅話，佢只係即而家呢個我詮釋啦。一係就係要你好科技向，感覺係；一係就要專業向，真係 statistic 嗰啲數據。另外一種嘅真係隨便話，我覺得呢部機攞上手玩上手感覺咯。但係呢一樣嘢佢我覺得佢應該睇呢個 guideline，佢似係唔俾啊。係啦，因為你 verify 唔到啊。然後你 verify 唔到你啲 claim。佢有一 part 嘅，佢話係僅憑感知啦、觀察體驗等等主觀感受嘅評價，你要寫為僅為個人體驗或主觀感受僅供參考。咁即係點啊？每一次我都真係叫 point of view 咯。又每一次我都有 disclaimer，以下我講嘅所有嘢都係我主觀感受，冇任何科學根據咁樣。仲要資訊，即係同玄學一樣。唔係啊，你齋講唔得啊，你要顯著標明，即係你要右上角長期有隻字出現住先得。同而家玄學節目一樣咯。係啊，玄學有時都最尾先出嘅啫嘛，即係有時個節目完嗰時即係臨出嗰時先得㗎嘛，仲衰過神棍係要長期咁樣出現喺嗰度啊，係重要。係啊，咁可能之後啲博主會用呢一樣嘢去 kind of 擦邊咯。因為如果唔係你咁，但係你真係冇得咁，你話你冇得話啊！原神我同隔離嗰部機表，你唔可以做 compare，我呢部機玩原神同嗰部機玩原神咩？就我覺得呢部機玩原神乜乜好啲咁樣，好啲咁樣咯。你冇得真係好，因為其實咧你點睇先？我首先我覺得矯枉過正㗎，矯枉過正。我覺得成件事係矯枉過正咗，即係你純粹限制啲廠商唔好俾啲特調機出嚟或者特選機出嚟俾啲博主咪得咯，解決咗成件事㗎啦。有啲人話其實呢一條唔單止係叫做 so call 解決廠商俾特調機，其實有啲係整頓，有啲似係整頓嗰個。評測博主嘅，我就覺得有需就要。極客灣嗰段片咯，即係華為嗰個評測啫嘛，就嗰時就話，即係太搶口咯。佢而家覺得就係明顯就有啲各打300大板。係咯，咁都係嘅，因為其實你就係因為大陸好多博主就係你冇規管就一係就做到太過分，所以矯枉過正咯。所以我覺得矯枉過正。即係你冇辦法，你冇得唔規管。係啊，你就係，但係你外國你又好少做。但係呢一個 level 嘅規管係我咁全世界都冇見過。老實講，全球嚟計，大陸應該我見過一個係最分化嘅一個，即係有派系啦。有派系，係啊，你可以同一部機有兩個唔同嘅結果。但係你咁樣就打死咗一堆喺中間嘅人咯。係啦，即係有啲 top tier 有晒數據 click 啦。佢哋應該生存到啦。你打到一班純粹靠感覺，跟住有晒派係一定係有 sponsor 嘅嗰啲博主啦。仲話明唔可以收錢㗎？佢講到明話你進行呢啲評測嘅話，嗱呢啲位我覺得好事嚟嘅。呢啲位我覺得好事。係啦。但係你譬如你一定要揾法定機構啊，唔係法定揾啲 lab 去做有 qualify 嘅機構。呢樣嘢就打到中間，又唔係最高，又唔係最低賤嗰啲咯。係啦。但係你要睇下揾嗰間 lab 試要幾錢。係啊，又要錢咧，都唔平㗎。如果唔貴嘅我都可以考慮，如果貴嘅話，咁一定貴啊。我當平極咁，但係你仲諗埋你喺中國大陸嗰個物價喎，我覺得對比佢嚟講點都係貴㗎啦。所以我唔知啦，我期望呢條例唔好嚟到香港啊，因為應該唔會嘅。基本上我哋喺香港做嘅所有嘢就係啱喺中間。嗱，咁我講翻我前嗰排經驗啦。咁我平時有鋪片上去 Bilibili 㗎嘛，咁就我有個 comment 咧就鬧我咧，佢就話我就鋪其實嗰個係小米 17T 嘅嗰個上手試玩啦，佢就鬧我啲片，點解你啲片全部都唔講數據㗎，冇嗰啲評測啊，原神嗰啲幾多幀啊，你唔講㗎，你都唔講嘅咁樣。咁我就嗰時我記得嗰時覆佢，我就話我唔覺得一個評測
係要去到話叫做真係實驗室咁樣嗰隻測，你又要攞個儀器度，唔知咁樣。即係我知有啲人係咁樣拍，我冇話覺得佢哋唔啱。咁我唔覺得淨係得嗰款先叫評測咯。我覺得評測係你評論同埋你測試啊嘛。你測試唔係一定話係 lab 嗰種測試。我攞部機上手，我玩下，我覺得上手感覺係點樣？呢個都可以係測試嚟㗎，係咪先？即係你試好簡單。我舉個例子，你試車。你評測架車，即係好大陸博主評測架車，你都係講你自己揸車路感係點樣。你唔會揾到機械人話我而家揸到啱啱好啦，唔知幾多秒啦，定咁樣幾多速度點樣啦？上腦去 check 佢個係啦，點一定係啦，樣全部一定要上同一條賽道去試，唔會噶嘛。你嗰啲你都係全部都係都個人。咁點解你手機或者你 gadget 嘅評測一定要變到一定要 statistic 嘅，一定要係好專業嘅揾數據度出嚟？點解咧？我唔覺得嗰種係一個評測。咁如果讀報告咁個個都識啦。咁我而家就講我個人，我覺得我對於呢部機嘅感受，我用咗咁多部手機嘅經驗嚟講，呢部機俾我感覺係點樣咧？所以其實佢條例係寫得好死，而我唔知佢執行上面有冇啲虛位可以俾大家走盞。咁啊，啲人就話呢一個其實係某程度上可能係反而係俾一把刀俾啲廠商可以係啊切割啲唔即係多個，因為而家其實最主要你大陸，如果你想告一個博主條片或者等佢下架，多數係話損毀佢嘅名譽權咯，即係損毀佢聲譽啦。其實係啦，對於創作者嚟講，仲都唔係各打三，所以唔係各打300大板，係廠商打咗150大板，然之後創作者打300大板。係啦，咁我覺得係。即係矯枉過正咯，矯枉過正，係啊，矯枉過正㗎，所以大陸嘅博主加油啊！加油啦！我而家仲諗緊死，我而家諗緊啲片可唔可以 po 上去 Bilibili 咯？咁你又唔會嘅，你冇數據，你冇 test，你冇出 test。佢就話我唔係評測咯，我冇話上手試玩咯，又話係咯，咁冇嘢㗎，唔好講係我嗰啲有機會唔得啫。係啦，即係我可能要小心啲咯，咩搬運香港啊咁樣嗰啲，香港內你唔好用搬運香港內容啊咁樣嗰啲。